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Excel 教室 VBA 入門嘅第4堂，我係會 Sir。咁今日咧，我哋終於真係會用到 VBA 呢一個 window 咧，咁去寫我哋嘅 code 噶啦。咁我哋喺練習1嘅時候咧，就會用 Macro Recorder 喺左邊幫我哋去錄我哋嘅 code 啦，而右邊咧我哋就會睇住嗰個 VBA 嘅 code 嘅變化嘅。咁一步一步睇住佢點樣錄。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去改佢個 code，去睇下佢入邊係做緊啲乜嘢啦，從而了解嗰個 coding 嗰個 language 嘅。咁話到明咧，就係由淺入深啊嘛。咁我哋 exercise 2咧就會跳一跳個 level，就會難少少噶啦。咁我哋就會去睇呢個 code 入邊有啲乜嘢嘅錯，透過一啲 VBA 嘅功能咧去做一個 debug，去做一個除錯嘅。咁就由一個有問題嘅 code 改到一個啱嘅 code 嘅。咁就同之前嘅片一樣啦，喺下邊 description 嗰度 download 翻今日嘅練習檔案。當你撳咗個 link 之後呢，右上角就會有個 download 嘅掣嘅。咁你一撳佢呢，就可以將成個 spreadsheet download 落嚟噶啦。咁如果你有 Explorer 呢，佢自動用咗 Google Sheet 嚟開嘅話呢，你就可以去翻 file 嗰度，咁就撳翻個 download 掣。咁成個 spreadsheet download 落嚟，用 Excel 同我一齊去做。嗱，今堂開始咧，我哋就會直接用 VBA 去寫我哋嘅 code 噶啦。咁但係喺寫 code 之前咧，就要同大家介紹一下個界面係點樣先。咁我想大家咧都好似我咁樣，左右 parallel 咁樣 show 嗰個 Excel 喺左邊啦，右邊咧就係開個 VBA 嗰個界面嚟嘅。而點樣開咧？我而家會 show 俾大家睇。當大家開咗嘅 Excel 之後咧，我哋去到 Developer tab， 跟住咧我哋就撳 Visual Basic。撳呢一個掣，一撳咧，你個 Visual Basic 嗰個 window 就會出咗嚟噶啦。然之後咧，你翻去你嗰個 Excel 嗰個版面度先。咁你可以手動咁樣調整嗰個大細啦，又或者你撳住 Window Key， 跟住左掣，你就可以令到佢變咗做得翻左邊有啦。佢就會問你右邊你想 show 啲乜嘢出嚟，然之後你撳 Enter， 將 VBA 嗰個界面咧 show 喺你嘅右邊。跟住之後，你就可以好似我咁樣 parallel 左右兩邊一齊睇噶啦。OK， 咁大家咧開咗 Visual Basic for Application 嗰個界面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哇，都幾似呢啲好舊嗰啲 program 咁樣，好似啲 old fashion 嗰啲咁樣。冇錯 ，Visual Basic 咧其實都有一啲歷史噶啦。咁我哋咧喺左邊左上角呢度會見到一個 Project Panel， 係咪？左下角就會有個 Properties Panel。咁咧右邊呢度咧就應該係會有啲 code 喺度嘅，但係暫時咧我哋就因為未有 code 啦，所以就乜嘢都見唔到。咁咧我想大家留意一下啦，喺 Project Panel 呢度咧，正常應該會有一個 folder 叫做 Module 嘅，但係暫時咧冇呢個 folder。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未有任何嘅 code 喺入邊嘅。咁我哋而家一齊試下啦，撳 Insert， 然之後撳 Module，OK， 撳完之後咧，佢就多咗一個叫做 Module 嘅 folder 啦。而呢度咧就會開始可以我哋去打我哋嘅 code 噶啦，但係當然我哋嘅 code 陣間我哋會慢慢學個 language 係點樣啦。喺我哋寫 code 之前咧，我想大家同我一齊做一樣嘢，我哋去 View， 然之後咧我哋撳 Immediate Window，OK， 撳呢個 Immediate Window 喺 View 下邊嘅。當你撳完之後咧，你就喺右下角呢度就會見到一個叫做 Immediate Window 啦。咁我哋將佢拉大少少，咁我哋就可以容易啲睇。咁咧呢個 Immediate Window 咧係十分之有用嘅。咁點解咧？佢有兩個功能。第一咧就係可以試下啲 script 啦。我哋響改成大個 script 喺上邊，成個 script 去改佢之前咧，我哋可以逐行逐行咁樣喺 Immediate Window 逐行逐行打落去，咁就去 test 佢先，真係 work 噶啦，我哋先至擺上去上邊嘅。呢個係第一個功能。第二個功能咧就係你可以問佢問題嘅，然之後問完啲問題咧，佢會俾翻個答案你。咁我哋一齊試一試佢啦。咁啦，例如我哋而家可能打個問題，我哋打個問號，然之後打 worksheet， 跟住就我哋譬如想問下佢有幾多張 worksheet 喎，咁我哋就 dot count， 咁然之後我哋撳 enter， 佢就話俾我聽。我哋呢個 Excel 入邊咧，其實而家目前得一張 worksheet 嘅啫。咁為咗實驗啦，咁我哋而家就加多張 worksheet， 然之後又問多佢一次咯。咁佢而家就話俾我哋聽係2張啦。咁又或者咧，其實問佢好多嘢都得嘅。咁譬如好似我哋而家想咧睇下佢嗰個
喺A2 呢個格仔嗰度，咁嗰個佢嘅 value 係乜嘢？即係佢入邊嗰個內容係乜嘢咧？咁我哋其實咁樣打落去，跟住 enter， 你會見到佢 show 咗我哋喺A2 呢個格仔、A2 呢個格仔咧，其實嗰個內容就係員工姓名啦。咁其實你呢類型嘅問題咧，都一樣可以問呢個 immediate window 嘅。咁喺呢個預告少少啦。點解呢個 immediate window 呢啲咁樣嘅問題咁重要咧？我哋自己喺左邊度睇咪得咯。其實喺我哋之後寫 script 咧，有可能有好多嘅 variable， 同埋之後可能會比較再複雜啲噶啦。咁所以咧，呢個 immediate window 去睇下嗰個 variable 係乜嘢咧，係好重要嘅。不過如果你哋暫時未知道係咩 variable 咧，唔緊要，我哋之後會慢慢講到嘅。但係喺而家呢個階段咧，你學咗呢個功能先，就係有個 immediate window 可以打問題落去嘅。入邊嗰啲格式咧，我哋之後都會再慢慢再去講嘅。嗱，頭先我哋就試咗問題呢一個功能啦。咁其實咧，佢亦都係可以去執行一啲 code 嘅。咁我哋試一個啦。咁譬如我哋而家 winch A3，咁即係原本咧係一個叫做 Adam 嘅內容嚟嘅。你見到 A3 呢個格仔原本嘅內容係 Adam。咁我哋而家咧將佢嗰個 value 改佢為 Alice，OK？然後我哋撳 Enter， 你見到喺左上方 A3 個格仔咧，就會由 Adam 將個內容改咗做 Alice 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想大家都試下用呢個 immediate window， 咁同我一樣打呢三樣嘢喺度。第一個咧就係問號 worksheet dot count， 咁去數下呢個 spreadsheet 入邊有幾多張 worksheet 啦。OK， 第二樣咧就係去睇下是但一個 range， 舉個例子，格仔 A2 佢嘅 value 係乜嘢啦？咁你亦都咁樣打落去，睇下你做唔做到呢一個效果出嚟。咁最尾咧就係改其中一個 range 入邊嘅內容，做譬如由 Adam 改做 Alice 咁樣啦，又或者你打其他嘢都可以嘅。你試一試呢三個嘅功能先。由於咧今堂係我哋第一次用到呢個 VBA 嘅 window 啦，咁所以我想好快咁同大家 recap 一下先。咁你呢度咧應該係會有個 module 喺度嘅。如果未有 module 咧，大家撳 insert， 然之後 insert module 咧，你就會開到一個新嘅 module 啦。你喺上面寫 script 啦。咁然之後咧，確保你有一個 immediate window 喺右下角呢度。immediate window 咧就係撳 view， 然之後喺呢度開出嚟嘅。咁然之後咧，我想大家一齊去test 下我哋啱啱學到嗰三個 script 嘅。咁 test 完之後咧，我哋就翻嚟再繼續。OK， 咁我哋咧而家就會做我哋 exercise 1。我想大家咧 close 咗頭先我哋嘅 file 先，然之後重新開過我哋個 exercise 1嗰個 file。咁咧確保你哋個 file 入邊係未有任何嘅 script 嘅，即係話未有呢個 module 嘅 folder 嘅。OK。嗱，咁我哋左邊就開住個 Excel 喺度啦，右邊咧就開住 VBA 嗰個 window 喺度。我哋上幾堂咧咪成日都會用到嗰個 Macro Recorder 幫我哋寫 script 嘅。咁今日咧我哋就睇下 Macro Recorder 喺寫 script 過程咧，我哋逐行逐行咁樣睇。我哋會喺 VBA 嗰度咧就會睇住佢成個嘅變化嘅。咁喺呢個時候咧，我想大家睇咗我點樣去做先。我會示範一步一步咁樣去做嘅。我哋將會用 Macro Recorder 錄兩個好簡單嘅 macro。第一個咧就會將啲字體轉晒做 Tahoma， 第二個咧就會將啲字體轉晒做 Dancing， 即係我哋而家呢一個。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到 Developer Tab， 撳 Record Macro。咁我哋就第一個叫 Tahoma， 咁我哋撳 OK 就會開始錄噶啦。咁其實只係好簡單，兩步啫。撳左上角呢個，即係揀晒全部嘢啦，基本上就係，然之後就去翻 Home Tab， 咁咧我哋就將所有嘅字體轉做 Tahoma， 撳 Enter， 咁我哋就錄完噶啦。咁翻去 Developer Tab， 撳 Stop Recording， 你會見到你嗰個 module 咧就出咗嚟噶啦 ，module 呢個 folder。咁我哋而家咧錄埋第二個啦，第二個咧就會將佢哋變翻做 Dancing 嘅。咁我哋其實咧，如果我哋 double click module 呢個咧，就會見到啱啱寫嗰個 code 噶啦。咁我哋而家錄埋第二個先，跟住先至再講呢個 code。咁我哋就翻去 Developer Tab，OK，
咁 record macro， 咁呢一個咧就叫佢做 Dancing， 跟住就撳 OK。咁同樣都係撳左上角呢一個select all， 我哋揀晒全部嘢，然之後字體咧就打 Dancing， 咁佢出咗嚟啦，撳 Enter。錄完翻去 Developer Tab Stop Recording。咁喺我哋啱啱錄嘅呢兩個 macro 入邊咧，你會見到有一啲比較共通嘅地方嘅。咁譬如好似兩個 macro 咧，一開始都會有個 sub 嗱，跟住就係嗰個 macro 嗰個名啦，係咪？然之後咧喺完呢個 macro 嘅時候咧，佢就會話 end sub 咁樣嘅，下邊一樣嗱 sub Dancing， 跟住之後咧佢就 end sub。咁冇錯啦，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 macro 一定要有嘅一個 component 嚟嘅。咁就係好似一本書嗰個封面同埋個封底夾住晒中間嘅所有嘅內容，中間嘅成個 script 嘅。咁呢個講多少少啦。sub 咧其實佢係 stand for sub procedure。咁另外咧，大家會留意到有啲字咧係變咗做綠色嘅。咁喺呢啲綠色嘅字開頭咧都會有一個 apostrophe 喺度嘅。咁呢一樣要留意啦，就佢就叫做 comment out 或者 commenting out。咁呢個咧係我哋做 VBA 嘅一個好 specific 嘅 term 嚟嘅，喺我哋之後咧，我哋都會用到呢一個 term， 所以記住啦，有 apostrophe 開始嗰啲句子咧就叫 commenting out。咁佢係咩嚟咧？就係佢係唔會 run 嘅。呢一個 macro 咧，佢會 skip 咗嗰一行，唔 run 佢出嚟嘅。咁就係專係俾你打啲 comment 落去，或者一啲咧備註你唔想個 macro run， 但係你又想人睇嘅時候咧睇到嘅嘢咧。呢個就係咁樣用嘅，叫做 comment out。咁我試一試啦。譬如果我想加一個備註喺度，譬如話this macro is made by Excel Classroom YouTube video 咁樣。咁呢句嘢咧，我哋可以加喺度，而係完全唔會影響到呢一個 code 嘅。佢下邊嘅嘢咧會正常咁去 run。當部電腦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咧，佢會自動 skip 咗呢一行，唔理佢嘅。但係我哋人睇咧就會睇到呢一行就話，哦，有一句咁嘅嘢出現咗，有啲提示喺度喎，又或者有一啲備註喺度話翻俾我聽，呢個 macro 係嘅purpose 係乜嘢啊？等等等等。咁 commenting out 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 function 就係，如果咧你嗰個 code 前邊加咗呢一個 apostrophe 嘅話咧，咁佢就會 skip 咗佢啦。咁佢就可以好似 delete 咗佢咁樣。但係相比 delete 咧，就係佢會比較容易去還原咯。因為當你一 delete 咗，你成句嘢就冇咗啦嘛。但係如果你加一個 apostrophe 喺前邊，譬如我加一個 apostrophe 喺呢度，然之後我就 run 嗰個 code， 如果咧佢都仲係順利嘅，咁我就可以真係 delete 咗佢啦。咁但係如果佢唔順利嘅，好簡單，我哋 delete 翻呢個 apostrophe 咧，佢就可以 undo 翻成個過程喺度嘅。咁就唔會喺個 delete 呢個 code 之前咧，你可以暫時 delete 咗佢先，即係 skip 咗佢先，確保真係 work 啦，你先 permanently 咁去 delete 佢。咁呢個係 commenting out 另外一個好常用嘅用法嚟嘅。咁第三樣咧，我想同大家 highlight 嘅就係響錄呢個 macro 嘅過程嘅期間咧，其實 macro recorder 會將好多一啲唔需要嘅 code 都擺埋落去嘅。咁我哋一齊嚟睇一睇個 code 啦。呢個就話 selection.font.name 等於 Tahoma， 咁即係話將嗰個 font 改做 Tahoma。OK， 冇錯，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嘢，亦都係我哋唯一要做嘅嘢。但係之後咧，佢就會問埋啦，個 size 都係維持喺11嗰度 ，straight through 佢就唔需要去做 superscript。Force 即係都唔使做，跟住問埋好多啲唔需要嘅嘢咧，都擺埋落去。咁其實呢啲嘢咧，全部都係可以 delete 嘅。咁我哋而家一齊咧 delete 咗佢嚟試一試啦。嗱，我哋好快咁睇一睇呢個 macro 入邊每一條 line 係講啲咩嘢先啦。咁我哋第一個咧就叫 sales.select。咁即係話我哋如果記得嘅話咧，我哋錄嘅時候咪喺左上角撳咗一下嘅，撳呢一個三角形。咁就係會揀晒成張 spreadsheet 所有嘅 cell 嘅，基本上就係呢一個動作嚟嘅。OK， 咁跟住咧，我哋第二行就會見到一個 with statement 喺度啦。with statement 暫時唔講咁多住，咁呢個咧就最主要都係 for 一啲
要做好多喺同一個位置做好多嘢嘅時候用嘅。咁但係我哋其實目前咧呢一個 macro 淨係做一樣嘢啫嘛，淨係要將嗰個 font 改做 Tahoma。咁因此呢個 with statement 其實係唔需要嘅。咁我哋就highlight 咗呢個 with statement 佢，撳 delete。OK。咁咧我哋呢一個 font 要改啲乜嘢咧？其實唯一要改嘅咧就係 dot name 將佢轉做 Tahoma， 淨係呢一樣嘢啫，係咪？咁我哋 highlight 咗呢一個 dot name 呢一個 OK， 用我哋個 mouse 撳住佢 drag 佢上嚟呢度 OK，drag 佢上嚟上一行喺個 font 嘅後邊。咁佢而家就會變成 selection.font.name 等於 Tahoma， 咁就係一個完整嘅一個 line 嚟嘅 OK。咁之後咧下邊我哋全部都唔需要啦，即係 font 嘅其他嘢咧，其他嘅一啲attribute 咧，我哋都唔需要改佢，係咪？咁我哋 highlight 晒佢 OK， 咁 delete。咁跟住你會見到一個 end with， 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頭先咧嗰個 with statement 嘅一個結束嚟嘅。頭先我哋有個開始就有一個 with 字嘛，係咪？咁呢個 end with 咧就係個 with statement 嘅結束嚟嘅。我哋 highlight 咗佢，咁 delete。咁我哋完成啦。咁我哋咧就將頭先呢個咁長嘅 macro 轉到得翻兩行。咁我哋睇下佢 work 唔 work 啦。我哋而家 test 下佢先。咁我哋點樣 run 呢個 macro 咧？我哋就將我哋用 mouse 嗰個 cursor， 咁去到呢個10嘅之前，呢個撳一撳。咁你見到咧，而家嗰個閃閃下嗰個位置咧，就去咗10呢個之前，即係你成個嘅 macro 嘅最開頭呢一格。OK。咁然之後咧，我哋喺 toolbar 呢度就有叫做 run 10，一個三角形，好似一個 play 掣咁樣嘅，即係 play music 嗰個 play 掣咁樣嘅。我哋撳一撳佢，咁你就會留意到咧，左邊就會 run 個 macro 噶啦。我哋而家撳噶啦。撳完之後咧，你會見到我哋成個 macro 咧就將啲字體轉晒佢做 Tahoma 啦，而佢係順利 run 到出嚟啦，亦都係做到我哋要做嘢，同我哋頭先未 delete 嘅時候咧所達到嘅目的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哋又試下啦，第二個 sub， 第二個 macro dancing 又 work 唔 work 啦？我哋用我哋嘅 cursor 放喺個 sub 嗰個掣嗰個字之前 ，OK？ 你見到閃閃下咧就去咗 sub 之前呢度啦。跟住我哋又再撳個 run sub 呢個 play 掣撳佢，我哋又會將所有嘅字體都變咗個 dancing 啦。而點解咧我哋會想 delete 咗一啲唔要嘅 line 咧？就係因為其實咧你每一條 line 都係要時間去 run 嘅，即係當然可能係一個好短好短嘅時間啦。但係如果你有一個好大嘅 macro， 而入邊又充滿住一啲其實係冇意思嘅 line 嘅話咧，咁其實係會慢咗啦，咁會用多咗時間咧去 run 呢個 code 嘅。咁所以一般嚟講咧，我哋都會將一啲唔需要嘅 code 咧都 delete 咗佢嘅。咁例如我哋頭先睇下啦，我哋原本有睇下幾多行先，1、2、3、4、5、6、7、8、9、10，哇，好似12行定11行嘅 script 嚟嘅呢度，哇，11、12行，但係我哋將佢改到得翻一行啫，咁其實我哋就會快咗11倍、12倍噶啦。所以如果一啲唔需要嘅 line 咧，一般嚟講，我哋 developer 都會將佢 delete 咗佢嘅。OK， 咁咧大家如果仲未完成呢一個 exercise 1嘅話咧，咁大家跟我做一次啦。咁首先咧就會去錄兩個 macro 啦。第一個 macro 咧就會係將字體轉晒做 Tahoma， 第二咧就會將個字體轉晒做 dancing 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開一個 VBA 個界面啦，就將 Tahoma 呢度咧變做一個簡短得2行嘅一個 macro 啫。因為我哋得兩個動作啫嘛。第一個就係揀晒所有嘅 cell， 第二咧就係將所有嘅字體咧轉做 Tahoma， 又或者 dancing。咁所以咧，我哋就將一個唔要嘅 line 咧就 delete 晒佢，然之後咧你就 test 下呢兩個 macro 係咪都 work 嘅。OK， 咁如果 work 嘅話咧，佢應該會將所有嘅字體轉咗做 Tahoma， 然之後將所有嘅字體轉咗個 dancing。咁大家而家即刻試一試先啦。試完之後咧，繼續呢個 video，
我哋再繼續落去睇。咁喺我哋 Exercise 1嘅第二個部分呢，我想同大家一齊 edit 我哋嘅 macro 嘅，咁就係去修改入邊嘅內容啦。咁例如舉個例子啦，我哋而家唔想將個字體轉做 Dancing， 我想轉做另一個字體，譬如 Verdana 咁樣。咁其實我哋係可以響呢個 macro 入邊呢，直接去修改入邊嘅字呢，咁就去將佢變成 Verdana 而唔係 Dancing 嘅。嗱，咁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呢一行咧就係我哋要改字體嗰一個 code 嚟嘅。OK， 咁其實只不過係我哋係需要改呢個 font dot name， 將佢改做譬如 Verdana 咁樣啦。咁跟住咧嗱個macro 嗰個 subprocedure 嗰個名咧，我哋就都將佢改埋啦，將佢叫做 Verdana。咁你會見到咧，呢個下邊有個 commenting out， 有個 note 喺呢度，咁就話呢個係一個 Dancing 嘅 macro。咁而家我哋已經將佢改做 Verdana 啦嘛，咁我哋亦都將佢改埋做 Verdana。咁跟住咧，可能我哋又加個 note 俾自己咯。咁呢個就係 This is the second part of the exercise 1。咁我哋喺個 code 入邊咧係可以加一啲咁樣嘅note 入去提醒自己，或者去寫翻一啲備註喺度俾其他人睇都可以嘅。咁呢一係咧我第一樣想大家一齊去做嘅嘢。咁另外咧第二樣我想大家一齊去做嘅嘢就係，你會見到咧入邊都仲有好多一啲我哋唔需要嘅 line 喺度嘅，即係好似我哋上邊咪講過就係話其實我哋淨係想改個 font 啫嘛。其餘譬如啲 size 啊、咩 strike through 啊，呢全部都唔使嘅。咁我哋試下將佢改做一個比較簡潔啲，淨係有一啲要用嘅 line， 唔要用嘅 line 咧就將佢 delete 咗佢。咁我哋試一試啦。嗱，咁我哋今次咧試一個有少少唔同嘅嘢，我哋啦將佢drag 咗上邊先。但係喺佢 delete 之前咧，其實我哋之後寫曲都會咁樣嘅。delete 佢之前咧，我哋唔好真係 delete 佢住。我哋咧就擺一個 apostrophe 喺佢前邊。OK， 將啲唔要嘅嘢咧加一個 apostrophe 喺佢前邊。咁咧佢就會 skip 咗嗰個 line 咧，而唔去 run 佢，就好似 delete 咗佢咁。但係咧佢又真係未 delete 嘅喎，因為咧你仲係可以 remove 翻嗰個 apostrophe， 再令嗰個 line active 翻都可以嘅。咁我哋就試一試啦。我哋而家加咗一啲 apostrophe， 即係呢啲係我哋想 delete 但係又未 delete， 可以 undo 翻去做嘅嘢嚟嘅。OK， 我哋試一試佢。我哋撳 play 掣，你會見到全部都改咗字體啦。咁就將佢全部變咗 Verdana。嗱，咁我哋咧就試咗咧呢一個 macro 係 work 嘅，即係話咧，即使冇咗呢一啲綠色嗰啲字，即係冇咗呢幾行咧，佢都可以 work 嘅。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真係 delete 翻佢啦。咁呢個係一樣好重要嘅一個步驟啦，即係有時咧，我哋如果出現咗一啲 error， 我哋還原咧會比較容易啲嘅。咁我哋其實喺今堂嘅最後一個部分咧，就會講呢一樣嘢啦，就叫 debugging。喺有時咧，我哋 run 我哋 code 嘅時候，可能唔小心打錯咗某啲嘢，又或者喺個 logic 上面錯咗嘅話咧，佢就會有一個可能 runtime error， 又或者有一啲 error message 彈出嚟嘅。咁我哋就會學下點樣去解決呢一啲咁樣嘅問題噶啦。咁喺我哋進入呢一個 tutorial 最後一個部分 debugging 之前咧，我想大家完成埋呢一個練習，即係話我哋將個字體咧就唔再用 Dancing 啦，將佢改做 Verdana。呢個第一。第二咧，我想大家咧就唔係直接去 delete 嗰啲唔要嘅 line， 而係加個 commenting out 試咗先，加個 apostrophe 喺啲唔要嘅 line 前邊，我哋試咗佢都係 work 啦。然之後先至去 delete 嗰啲 commenting out，OK？ 大家試一試，然之後再繼續呢個 video，
我哋會進行最後一個練習，就係一個 debugging 點樣去除錯嘅。而我哋咧而家 exercise 2咧，我哋要做嘅嘢就係要將 original data 呢度，我哋做一個 macro， 令到佢呢個 macro 咧可以將佢嘅格式轉換成好似 end product 呢度咁樣嘅。而你會咧見到我哋仲有一個叫做 backup 嘅 tape， 仲有一個叫 backup test one 嘅 tape 嘅。點解我哋會有呢啲咁樣嘅 backup tape， 或者甚至乎 backup of backup？ 點解咧？就係因為macro run 出嚟之後咧係冇得 undo 嘅，即係話如果舉個例子，我直接喺 original data 呢度去 run 我個 macro， 但係發現原來做出嚟嗰個效果中間有問題有錯嘅話咧，我哋係唔能夠去撳個 undo 呢個掣咧去還原翻原本做嘅嘢嘅。咁所以我哋一般嚟講咧都會做一個 backup 嘅 tape， 即係話譬如 original data 啦。之後就譬如create copy 咁樣做一個 backup 出嚟先，然之後咧我哋都唔喐個 backup， 然之後再 create 多一個新嘅譬如 backup test one， 咁真係用呢一個咁樣嘅做出嚟 copy 出嚟嘅 file 咧，先至去改佢嘅。咁如果有錯嘅話，好簡單 delete 咗佢，然之後咧再用 backup 呢個再 create 一個新嘅咁樣咯。咁咧其實我哋喺呢個 file 入邊咧，呢個練習檔入邊已經有一個 macro 喺度噶啦，咁就叫做 Hong Kong Stock History 嘅。我哋試一試佢啦嗱，我哋去到 backup test one 呢個 tape 呢度 ，OK。咁跟住我哋試下 run 呢一個 macro， 睇下佢做出嚟係點嘅效果啦。嗱，你會發現，咦，同我哋個 end product 有啲唔同喎，係咪？嗱，我哋 end product 要變成咁樣樣噶嘛。咁睇佢做出嚟就有少少錯咗喎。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呢個練習就係要去 debug， 即係睇下呢一個macro 嘅錯咗邊度，要改啲乜嘢咧，佢先至可以變成好似 end product 咁樣做出嚟嘅效果，而唔係好似話呢度有一啲又落咗去，有啲位置又錯咗咁樣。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一睇。咁由於咧頭先我哋見到就係出咗一個backup test one 呢度係唔啱嘅，咁我哋如果做錯咗，即係發現我哋個效果做得唔啱嘅話咧，點樣做咧 ？delete 咗佢，然之後咧就再去翻 backup 呢個 tape 啦，咁就再 create a copy， 咁然之後咧先至用呢個咁樣嘅 create 出嚟嘅 copy 咁樣去 run 咯，而唔好直接喺你啲 original data 嗰度，以防咧改到個 original data， 你成個 file 就冇咗。當然呢個只不過練習，但係如果將來咧你第時真係去 run 一啲 macro 去寫 code 嘅話咧，記得唔好喺個 original data 或者一啲冇得 replace 嘅一啲嘢嗰度咧去 run 佢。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好容易會成個 file 冇咗噶啦。咁喺我哋做 debugging 嘅時候咧，有一啲 tool 咧會幫我哋嘅。咁我想大家咧都一齊開咗 Excel 先。然之後咧，跟住我有3個掣，我想大家加響個 toolbar 嗰度嘅。咁我哋撳右 click 呢個任何一個位置，咁右 click 咧就可以揀 customize 噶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到 debug 呢度啦。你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嘅。OK，咁有3個想令大家加落去嘅。咁第一個就叫 step into， 咁 step into 你撳住佢啦。咁你 drag 落去是但一個位置咧。咁佢就會加咗喺 toolbar 嗰度噶啦。咁第二個想大家加咧就係一個叫 compile project。OK，compile project。咁你 drag 埋落去呢度啦。最後就會加一個叫做 toggle breakpoint。咁我哋就又 drag 落去呢度。咁你呢度3個掣咧就會加咗喺呢個 shortcut key 呢度噶啦。咁跟住我哋就 close 翻佢啦，我哋就可以用到呢3個掣噶啦。嗱，咁我哋頭先咧就見到做出嚟嗰個效果唔係我哋想要嗰個 end product 嘅效果啦。咁我哋要點樣去做啊？點樣去 debug？咁咧我哋就會用到一個叫做 step into 嘅功能嘅。step into 即係咩咧？即係話佢會逐行逐行咁樣去 run， 然之後我哋就可以睇住佢每一個動作，咁睇下喺邊一步嗰度出錯，咁從而知道咧。我哋應該要改邊一度咧，先可以 fix 到入邊嘅 bug 嘅。咁 step into 咧就係其實我哋啱啱加入去嘅呢一個掣啦。咁就
佢嘅 shortcut 咧就係 F8嚟嘅。咁如果大家撳 F8咧，就會用到呢一個 step into 呢一個 function 嘅，就會撳到呢個掣。不過因為我要喺個 screen 入邊示範俾你睇啦，所以我都係會用 mouse 去 click 呢度。但係如果大家去做練習嘅時候咧，我都會建議大家用 keyboard 嘅 shortcut key，令到自己去純熟翻VBA 入邊嘅運作嘅。好，咁我哋就嚟啦，我哋去到個 code 嘅開頭呢度，我哋就今次咧唔會撳個 run 啦，係咪？因為我哋平時咧 run 呢個 macro 就咁撳個 run 掣，咁佢就會成個一下就 run 晒啦。咁我哋今次唔想，我哋想 debug 睇下出錯喺邊度，所以我哋會用 step into。我哋而家撳一下 step into， 咁佢就會去咗個開頭呢度啦，即係話有咁樣嘅macro 有個咁樣嘅 sub procedure。OK， 我哋再撳多下，嗱，跟住咧佢就會去到我哋嘅第一條 line 啦。第一條 line 咧，佢就話 row 2至4選擇佢，咁即係話佢會揀咗 row 2至4啦。咁跟住咧，佢就 highlight 咗 row 2至4啦，你見到。跟住下一個係做咩咧？下一個咧佢就係會去 insert 一啲新嘅 row 落去嘅。我哋而家再睇下啦，呢一句佢會做出嚟做啲咩咧？我哋再撳 step into， 一撳，哦，原來佢係 insert new rows 嚟嘅。咁好明顯呢都係有少少問題啦，就係因為其實咧本身如果要做到 end product 嘅效果咧，其實佢係應該要 highlight 晒1、2、3、4行咧，然之後咧再去 insert 落去嘅，咁佢先至會將我哋嗰啲 data push 到落去 row 5呢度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度就出咗個問題啦。其實佢係應該要 highlight row 1 to 4。咁佢先至會做到嗰一個效果出嚟嘅，先至可以 insert 一啲 new row 咧喺我哋 data 上面，所以我哋就應該喺呢度就改做row 1 to 4 select 嘅。咁我哋下一次再 run 嘅時候咧，就會 fix 咗呢個問題咯。OK， 咁我哋跟住繼續睇落去啦。佢之後咧下一個佢就係話 column A dot select， 即係話佢選擇咗 column A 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會我哋用 on step into 嚟示範俾大家睇啦。嗱，我哋撳佢，係啦，佢就揀咗 column A 啦。跟住我哋再撳 step into， 哦，原來佢跟住呢一個啱啱呢個 code 咧，佢就係會 insert 一個新嘅 column。咁佢冇問題啊，同我哋 end product 睇落去都似啊。我哋想喺 column A 嗰度 insert 落去，將啲 data push 去右邊嘛。咁所以呢一個 line 冇問題啦。OK， 咁我哋又繼續 step into 啦。咁跟住咧，佢就我哋撳佢先。你會見到頭先咧，佢就 range A10 dot select， 佢就揀咗 A10 呢個格仔。咁然之後下一步佢會做啲乜嘢啊？嗱，佢就有個叫做 Tencent Price Performance 嘅呢一個 value 咧，佢就會 add 落去嘅。嗱，你一撳佢就會去咗 A10 呢個格仔喺度啦。咁佢啱啱做咗嘅嘢就係佢揀 A10 呢個格仔，然之後輸入咗呢一段嘢落去 ，OK？ 咁但係我哋望一望 end product 喺度，你會發現咧，其實佢原來佢唔係想擺喺 A10 嗰個格仔嗰度喎，其實想擺喺 A1 個格仔嗰度喎。咁所以咧，我哋呢個 macro 就會做到其中一個 error 就係嗰個字會去咗呢一個位，而唔係 A1 呢個位咯，係咪？咁因此咧，我哋呢度就改翻佢做 A1。dot select 咁就得噶啦。咁我諗大家都明白我哋 step into 呢一個做法係點樣啦。咁我哋繼續做落去咯。OK， 咁跟住就再撳 step into， 佢就話揀 A2 呢個格仔，然之後佢就加一個字叫做 VBA by Excel Classroom。OK， 跟住之後咧，佢就會去揀 B4 呢個格仔啦。你而家見到，咁冇問題啦。佢會加啲 heading 落去，嗱，加個 date。加個 close，加個 low， 加個 high 同埋加個 volume 落去嘅 ，OK。咁跟住我哋又繼續逐樣逐樣咁睇啦。咁跟住佢就會 highlight 咗 column C 到 E， 跟住佢就會將嗰個format 轉做 currency，OK。跟住之後咧，佢就又會去揀翻 A1 嗰個格仔，咁去改佢啲 format 咯喎。
因為我哋而家咧頭先個 code 本身咧，佢 add 咗呢個 title 去 A10嗰個格仔嗰度，所以 A1 我哋而家冇任何嘢，佢改唔到任何嘢嘅。咁之後佢就繼續 run 啦。嗱 A2 揀咗佢，又改下佢啲格式，跟住佢又會去 B4 到到 F4 呢度咧，又去改佢嗰個格式等等啦。OK， 咁最後佢就會 highlight 咗 B 同埋 F 呢啲 column 咧去做個 auto fit 嘅。OK， 咁成個 macro 咧，我哋就完成咗，逐步睇咗，透過呢個 step into 呢個 function 去逐步睇咗嘅。咁跟住我哋就已經 fix 咗頭先我哋所見到嘅問題咯。我哋再 run 佢一次，睇下會點樣。嗱，我哋又再 run 多一次啦。咁我哋翻去 backup tab 呢度，我哋唔好 run 落去個 original data， 又或者個 backup 嗰度，我哋會開一個 create copy。咁我哋咧就喺呢個吸出嚟嘅 backup 嗰度咧，先至去做一啲 test 咯。如果唔係嘅話咧，你一 run 落去嗰啲 original data 度，咁如果你仲係有錯嘅話咧，就可能會 run 咗成個 data 咯。所以就我哋從來都唔會 run 落去個 original data 度嘅。咁甚至乎 backup 我哋都唔好 run，因為做多一個準備，我哋會再 create 多一個 copy 叫做 test 咁樣去做嘅。咁直至我哋將來做一啲再複雜啲嘅 macro 咧，咁你就會知道係十分之重要噶啦。就係因為你冇得 undo 咧，有時就令到成個 data 就冇晒，你就會冇咗個 file 噶啦。所以就留意呢一樣嘢。OK， 點都好，我哋而家就試一試頭先我哋 macro 先啦。我哋用 mouse cursor 放響10前邊嗱，你見到我哋就喺呢度撳一撳，然之後咧我哋就撳呢個 run 10，即係好似 play 就係呢一個嗱，我哋 run 出嚟，你會見到咧呢個就係我哋想做 end product 嗰個樣啦，係咪嗱 end product 咁樣樣 exactly 一模一樣啦。咁咧而家就到你去做啦。咁我哋頭先做過啲乜嘢咧？我哋頭先咧就加咗一啲 debug 會用到嘅掣啦。咁包括就係 step into、compile project 同埋 toggle breakpoint 嘅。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喺呢個 backup test 呢度咧去 run 我哋嘅 macro 嘅。OK， 然之後你就會發現有少少錯啦。於是我哋就 delete 咗佢，再用 backup 呢度再 create 一個新嘅 copy。嗱，我想大家咧，從而家開始養成呢個習慣，就係唔好 run 落 original data 嗰度。我哋會做一個 copy， 咁去做一啲 test 嘅，直到我哋真係 confident 知道呢個 macro 係 work 咧，我哋先至好正式去 run 佢咯。如果唔係，我哋仲係 test 緊嘅時候咧，記得 create copy，然後 run 喺嗰個 copy 嗰度。OK， 咁跟住咧，你就會用 step into 咧，逐行睇下中間發生咗啲乜嘢錯啦。咁你中間係有2個錯嘅。咁如果你唔記得嘅話咧，可以回帶睇一睇，又或者你從你自己練習期間咧，自己去揾當中嘅錯。OK， 咁直到你改完啦，咁你 run 出嚟咧，要做到個效果好似 end product 咁樣，咁你就完成咗噶啦。OK， 咁今日咧我哋就學咗點樣喺 VBA 個界面嗰度直接去修改我哋嘅 code 噶啦。另外咧，我哋都學咗點樣去 debug， 點樣喺我哋嘅 macro 入邊去揾一啲錯誤出嚟，而去修改翻佢嘅。而我哋下一堂咧，將會真係 from scratch 由零開始，一步一步咁樣去寫我哋嘅 macro 噶啦。咁當然我哋寫之前咧，我會同大家講下寫 macro 時候一啲 grammar 同埋一啲 logic 嘅。咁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麻煩大家撳翻個 like， 如果有任何問題咧，就可以下邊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咁就我哋下堂再見，拜拜。